啊，台灣嘅生態就好唔同啊！佢哋真係夠膽着咁少去揸車啊！有料啊，姐姐！佢逆線行喎，誇張喎，頂唔順喎，大家都。佢真係嗱，架四轆係真係行緊40啊！咁我都睇下攝唔攝好咧。好，唔該。照遞手啦，我都唔知係即係佢會唔會唔鋸啦嚇。咁 anyway 啦，有啲禮貌啦，我相信我盡量啦。